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紹呢個嘢俾大家睇。咁雖然係拆咗嘅，咁呢個狗水係10蚊㗎，咁我拎俾大家睇。其實呢撇咧就喺度，咁佢都係好拉啦，係綠色嘅綠綠地，但係睇落去好白咯，臭臭地，香香地，唔知乜鬼事。即係呢個係雪糕啦，但係好大聲冇聲。咁呢個咧就有夜光啦，可以拉啦，同埋可以攣啦，同埋可以吹嘅。咁我陣間就試俾大家睇啊！佢呢隻咧係好水好拉咯，即係仿拉麵膠，都唔知有冇。佢呢隻咧，如果你大力掹佢咧，佢就會斷。但係咧，你要掹咁樣分絲至可以拉斷佢。係啊，咁呢嚿咧。夜光可能會明顯啲嘅，咁我2嚿都會試俾大家睇 ，OK？ 夜光。好，咁佢咧係唔黐紙嘅，唔黐紙嗱，我擺啲紙喺度，咁啊嚇，唔黐啊！呢啲咧係水嚟嘅，好立咯，玩完佢隻手 ，OK？ 好，我哋行，係一個黑暗之中嘅黑暗嘅地方。就係呢度間房啦，未開燈嘅。哇！見唔見到？但係見唔到發光個樣啊！見到啦我個人喺度。我見到有少少嘅綠色㗎。嗱，呢個黑暗之中嘅黑暗啦。咁我隻手咧就喺度。睇唔到，見唔到？見唔到咧？呢度個熒光，總之佢咧係好綠㗎啦。因為咧呢度咧有少少色差，所以唔得啦。好，咁我咁嘅角度就啱啦。哦，拉嘅，好玩啊都。咁我咧香港玩，而家有少少開始臭臭地。到聽日就發臭喎，我唔理佢，唔聞佢個裝。好，呢個白色嘅，藍色啊，哇撲啊，哇好靚咯，哇好勁啊，勁水咯呢隻係，佢唔黐手嘅，P 咗佢。撈麥茄。攞充電啊，同我唔該你個電話，揾媽咪手入。咁咧，佢咧就叫我幫佢充電。好，咁呢度仲有一個嘢咧係白色嘅。咁我都有第二啲狗水，咁上一集 video 咧呢度咧，唔係冇嘢。咁我今日咧唔想 P 圖咯，辛苦。咁總之咧，上集咧就係㗎啦。嗱，睇住 3, 2, 1， 3, 2, 1，跌。好 ，3, 2, 1, go！ 係咯，佢係勁正啊呢嚿嘢。好，佢咧有少少黐手，見唔到，因為啱啱開完出嚟啫嘛。好。咁呢嚿咧，佢又寫住可以攣啦。咁我而家咧就係攣佢，唔係咁樣攣。咁我睇下，佢咁樣嘅，佢就黑暗之中嘅黑暗啦。勁好拉！佢都唔係幾好拉嘅呢隻。咁聽日就會發臭，咁5蚊位唔係幾大啊？咁我就避免用手整佢，係啦，咁呢個都係幾好玩嘅，都冇聲。好，咁吹佢咧，等一陣。好，咁我就拎咗支飲管嚟，咁就試下吹啦。哇！乜事啊？黐咗。好，咁咧就咁。哇！乜事啊？
熄風扇，我影咗啲相先，勁黐線嘅係。好，sorry，要大家久等。好，等陣下 ，3、2、1，哇！好正啊係，我試咗黐線㗎，好正。啊，黐蛋嗰陣都係，好。我唔係一路打機一路玩啊。